大家好，我係素明。今日換個地方，喺呢度吹住微風聽故事，心情都舒暢啲。當你遇到倒霉事嘅時候，會唔會覺得係世界末日？其實老天爺嘅安排往往好玄妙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個關於轉機嘅故事。塞翁失馬。古時候喺邊境住咗一位塞翁，佢為人豁達，凡事都睇得好開。有一日，佢屋企唯一個匹馬跑咗去鄰國，鄰居都嚟安慰佢，話佢倒霉。但係塞翁反而笑住話，呢件未必唔係好事。大家當時都唔明白佢點解咁講。過咗幾個月，嗰匹馬竟然帶咗另一匹名馬返嚟，大家去恭喜佢，話佢走大運啦。塞翁反而話，呢件亦都未必唔係壞事。塞翁個仔騎呢匹新馬嗰陣，唔小心跌斷咗隻腳，鄰居又嚟同情佢，話好地地一個仔就咁跛咗。塞翁依然係嗰句，或者係好事呢？大家甚至覺得呢個老人家係唔係傷心過度？點知過咗一年，邊境爆發咗激烈嘅戰爭，朝廷徵召所有後生仔去當兵，戰況非常慘烈，好多去咗打仗嘅後生仔都返唔到嚟。但係塞翁個仔因為腳跛，反而保住咗條命，可以留喺屋企陪住塞翁。呢個就係轉機。所謂塞翁失馬，焉知非福。壞事可以變成好事，好事亦可能隱藏危機。面對生活，保持平靜嘅心態，先至係大智慧。如果鍾意素明講嘅故事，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分享俾朋友聽。你哋嘅支持係我最大嘅動力。今日茶亦都攤凍啦，我哋下次再會。平安喜樂，多謝大家。